心你哋啊，冇乜湯都執俾細蚊仔飲啦，亂咁嚟啊，驚唔驚吹到熟晒啊？評論區呢，好多人經常問八姑啊，屋企嗰啲細蚊仔細，可唔可以俾人參啊、花膠啊之類嗰啲煲湯俾佢飲喎？千祈唔好制啊！嗱，接下來呢幾樣嘢，細蚊仔係唔掂得噶噃，攞本簿掹低佢啊！人參、當歸、杞子、阿膠、花旗參啊、紅參啊、燕窩啊等等滋補類嘅湯料啊，一定要慎重啊！細蚊仔咧唔使補呢補腦噶噃，搞好個脾仔同埋胃仔啊，自然就生肉啦。嗱，而家生活條件好咗好多啦，你哋真係唔使擔心佢啊，營養唔夠啊，反而驚佢營養過剩啊，佢中間塞住咗啊，咪食乜都吸收唔到咯。嗱，揾啲咧冇做過科技嘅淮山啊、羊肚菌啊、時實嚟煲個湯，放啲無花果啊、椰棗落去，甜甜地咁就 OK 啦。細蚊仔都中意飲噶。嗱，學識未啊？記得幫八姑點個免費嘅心心，點讚收藏啊！跟住八姑揀好食又有益，